好，Hello，大家好。先簡單介紹下啦。大家有啲學員都可能見過噶啦。我係立法會朱國強議員辦事處嘅助理啦，李思朗。亦都係方圓之聲嘅秘書長。歡迎大家咧嚟到我哋今日夜晚嘅呢一個嘅線上講座。環節咧，我哋大致咧就分咗做兩個部分嘅。首先咧，我哋會有請我哋嘅立法會朱國強議員咧，係同大家講一個簡單嘅講座啦。跟住咧就會由我哋兩位曾經嘅實習生啦，同埋學員咧，係分享佢哋實習嘅經歷同埋一啲趣事嘅。事不宜遲啦，我見到大家都入緊嚟，大家記得去簽到啦。我將時間咧就交俾朱校長。好，大家好啊！咁我就開始分享啦。咦，再嚟個，睇到嗬？OK，咁咧我今日嘅題目咧就係裝備成為一個優秀嘅僱員。咁我係立法會教育界嘅議員朱國強啦。好恭喜各位啦，成功咧就可以參加呢一個實習生嘅計劃。我哋去到一個新嘅環境咧，咁大家我相信對自己都有要求嘅。完咗實習之後，我相信大家都期望咧，你嘅僱主或者即係公司嘅或者機構嗰個嘅負責人咧，對你嘅評價係正面嘅，同埋咧係覺得你做得好好嘅，係咪？即係冇人希望自己嘅評價係普通啦，或者麻麻地啦，係咪？咁我今日咧就會分享我哋點樣先至可以，即係喺高層或者係老闆嘅心目中咧，覺得你係做得好嘅。咁我就會講咧13項咧個人嘅質素係影響緊你嘅工作表現嘅。好，咁第一項咧就係你嘅分析能力啦。咁分析能力咧就係講緊，當你接收到一啲指令啦，或者人哋同你溝通嘅時候，你喺個腦裏邊究竟分析成點咧？欠佳表現嘅人咧，佢就會甚少對問題咧係有深入嘅了解啦，傾向過分着重或者係忽略問題嘅細節啦。咁即係一啲都唔全面啦，分析得唔夠周到啦，係咪啊？咁而優良表現嘅人咧，佢就係會點啊？考慮到問題嗰個症結所在，唔會浪費喺即係無關嘅細節上面嘅。咁有時咧，即係老闆同你講嘢，或者你係上司同你講嘢嘅時候咧，你一定要諗清楚，揣摩一下究竟佢嘅用意係咩咧？佢講嘅內容裏邊咧，其實大家可以即係喺個腦入邊有一個 whole picture，成個畫面，即係對方講嘅係啲乜，同埋重點係啲乜。咁你分析得咧係能夠即係好精到同埋咧係扼要撮要到佢嗰個症結所在咧，係呢個能力係十分之重要嘅，係啦。咁就唔會咧，淨係專注喺啲枝節上面啦，或者冇咁重要嘅事上面。咁我諗大家都好明白呢一點㗎啦嚇。好，第二啦，就係判斷力啦。判斷力係每個人都應該必備嘅。當人哋同你交代完一件事啦，叫你要去做啦，咁但係咧，你嘅判斷係點咧？嗱，欠佳表現嘅人就係話，佢唔能夠依賴，其實唔能夠依賴佢咧，對可供選擇嘅辦法嘅相對優點或者可行性作出明智嘅評估，係啦。咁即係你都要識得判斷你嘅選擇咧，究竟係好啊定係唔好咧？你咁樣決定嘅時候會有咩後果咧？呢啲咧都係要經常反思嘅，不斷咧。
作出有建設性嘅建議或者決定，呢個就係優秀嘅表現啦。因為你先分析到整件事係點，症結所在喺邊，咁你咧再作出判斷嘅時候咧，你嗰啲判斷咧就會有一啲好嘅決定或者好嘅建議啦。好啦，遠見。咁我哋工作嘅時候咧，就一定要點啊？經常係要預期問題嘅出現。嗱，我哋請一個僱員啦，其實佢係要發現問題、解決問題，係咪啊？同埋預防問題，咁先至係 OK 嘅喎。如果你又發現唔到問題，又解決唔到問題，又預防唔到問題咧，咁其實你嘅存在就係一個問題啦。啊，所以咧，千祈就唔好做到點啊，從來都唔諗有咩後果，有咩問題會發生。如果你乜都唔諗嘅話咧，你就冇辦法應對噶啦。所以咧，例子我就唔講啦。不過大家都好，即係可以喺自己日常生活當中咧，都會諗到一啲即係曾經嘅經歷，係咪啊？咁有時咧，我即係對我啲下屬啊講啊，我哋咁做啦。好啦，一個好醒目嘅僱員咧，佢就會點啊？佢會講出佢嘅意見啦。咁做都好，不過咧可能會有咩問題出現喎，係咪啊？佢會提醒嘅。啊，咁你可以根據翻你嘅認知啦，你嘅即係最高嘅思維啦，去反映翻一啲意見啦。好啦，跟住工作嘅策劃同埋組織能力啦。嗱，其實咧，你將要面對嘅工作咧，你都好難預測嘅。咁究竟對方會俾啲乜嘢你做咧？係咪好大嘅 project 咧？定係啲芝麻綠豆嘅事咧？嗱，無論係大事小事，都要盡力去做㗎。喺小事上面忠心，大事上面都有忠心。咁如果你喺小事上面都能夠做得好妥當咧，咁你嘅僱主一定對你係另眼相看嘅，因為咧。即係咁細嘅事你都做到咁好啊，咁啊放心俾你做大事啦。優良嘅表現係點咧？就係話能夠非常有效咁樣策劃同埋組織工作。佢個腦入邊諗嘅嘢咧係一個全盤嘅考慮嚟嘅，同埋好有系統嘅，同埋咧遵照處理各項工作嘅先後次序，而且每個步驟都保持工作嘅水準啊。咁欠佳表現又係點啊？唔能夠好有效咁樣策劃同埋組織工作啦，將時間咧就花費喺一啲咧瑣碎嘅事項嗰度，因而咧就忽略咗較重要同埋更迫切嘅工作。所以咧時間管理都好重要嘅喎。咁我哋即係諗嘢嘅時候要多啲從第三者嘅角度去諗，從老闆嘅角度去諗。或者再不停咁反思自己，我嘅決定咁樣嘅策劃係咪好咧？有冇更好咧？好啦，跟住一點啦，係咪願意承擔責任啊？咁當我哋即係僱主啦，或者俾一啲工作任務你嘅時候咧，假設你手上已經好多好多嘢做咯，根本就承受唔到咯，係做唔切喎，咁你又點咧？呢啲都係即係好考你嘅溝通技巧嘅。好嘅表現嘅人咧係點啊？樂意承擔同埋接受責任嘅。咁而欠佳表現咧就係逃避責任啦。不過頭先所講嗰個例子就係話，若果你手頭上已經好多工作咯，咁你點樣推啊？其實就唔係推嘅，你應該表現到你都好樂意接受嘅，只不過你要如實反映。而家我手頭上咧仲有呢樣嗰樣呢樣嗰樣，講晒出嚟之後咧就話：請問呢樣你而家俾我新嘅呢樣係咪最重要㗎？如果係咧，我就將其他嗰啲咧暫時放低下先，係咪啊？咁你冇推到啊，不過咧你就都尊重翻你嘅僱主嘅意見。睇下邊樣係最優先啦。好啦，跟住自發性。
我哋就唔中意一啲職員咧，就係叫佢做乜就做乜啊，冇叫佢做佢又唔做啊，明明應該做佢又唔想做啊，咁就係麻麻地啦，係咪啊？呢個自發性就係講緊咧，係要主動咁樣工作或者作出決定去達成該定嘅目標嘅。嗱，目標為本啊嘛，你嘅任務、你嘅職責係啲乜，你就要時時刻都諗住做好個工作啊。咁你有時冇叫你做，但係咦你諗到呢樣嘢如果做咗，對我嘅工作成效更加有好處喎，咁我不如自發去做啦，或者自發去提議去做啦，係咪啊？咁而欠佳表現嘅咧，就係話沒有別人嘅指引就唔能夠獨立工作。即係叫你先喐，唔叫或者冇指示你就停咗喺度，咁呢啲就係差嘅表現啦。好啦，跟住咯，幹勁同埋決心，有幹勁決心嘅人係點啊？全心全意投入工作啊，務必將各項工作完成嘅。咁你嘅幹勁決心，有啲人咧就好識扮嘢嘅，老細一喺度，喂，我即刻埋頭苦幹做嘢，一行開咗咧，跟住繼續聽下歌先。不過有啲僱主都好精明嘅，會睇得好清楚嘅。咁欠佳表現就點啊？懶散啦，缺乏活力啦，成日都無精打采咁啦。遇到輕微挫折或者遭人反對咧，就會容易畏縮不前。咁呢個咧，其實從你嘅表情啊、説話嘅語氣啊、你工作嘅效能啊，好多方面都會睇到嘅喎。所以咧，我哋都要時刻提醒自己，我要有決心、有幹勁、有活力咁去做嘢。好啦，跟住一點啦喎，當你遭受壓力嘅時候，工作表現係點咧？我見過有啲人啊，平時好 fit 嘅，做嘢好妥當，好好嘅，但係一遇壓力咧，就成個冧咗噶啦，就喐都喐唔到，或者係好有情緒，成個人崩潰嘅。呢一個遭遇壓力嘅時候嘅工作表現咧，都係好重要嘅。優良表現係點啊？喺壓力下仍然能夠應付自如嘅，但係欠佳表現咧，唔使講啦，一有壓力就做唔到噶啦，係咪啊？咁我哋都要諗下方法，幫自己減壓啦。如果你有壓力嘅時候，你會點啊？個個都唔同嘅，有時有啲人係聽音樂啊，有啲人係食嘢啊，有啲人揾朋友出嚟咧，係咁講壞話啊，乜都有嘅。咁你就要揾到你自己減壓嘅方法。記住啊，壓力同埋情緒一定要釋放嘅，一定要抒發嘅。同埋即係假設你喺工作上面受到委屈喎，你都係可以咧，即係有智慧地去表達嘅。好，溝通能力啦，咁良好表現嘅就係主動溝通啦、聆聽啦、與人合作無間啦。嗱，溝通好緊要嘅，呢個係包括你要聽、理解人哋係想點，同埋係要與人合作嘅。咁而欠佳表現嘅人咧，就自我中心，淨係諗住自己嘅啫。或者咧只係顧例行咁工作，與人咧欠佳嘅溝通，同埋咧係有隔膜，咁呢啲都係麻麻地啦。好啦，對同事態度啦，咁我哋係應該友善合作，分擔責任，分享成果，群策群力嘅。最忌係點啊？自私啦、妒忌啦、挑剔啦、不合作啦。好，對督導嘅批評啦，即係上司當佢哋批評你嘅時候，你嘅態度應該點啊？咁咪應該主動向主管或者同事尋求回歸，即係話問清楚啦。究竟我點樣可以做得更加好啊？我邊啲方面實際係需要改善㗎？咁你都要謙虛咁樣接受。若果你有解釋，千祈唔好賴啊！有啲人咧咩咩都話唔關我事㗎，啊咩都賴嗰啲咧，其實個感覺已經係好差㗎啦嚇。咁欠佳表現嘅就係經常抗拒啦，按自己嘅理解行事啦嚇。咁我哋對督導嘅態度批評一定要即係第一就接受啦、尊重啦。若果佢真係無理指責嘅，咁
應該係適當咁樣解釋啊，好好態度咁樣去溝通嚇。跟住啦，可靠性啦，其實咧我對每一個員工啊嗰個可靠性咧都有個分數喺個腦度嘅。呢個同事佢嘅可靠性10分，俾親佢做任何嘢都掂嘅。嗰個同事4分啫，好多時都唔可靠啊。點嚟㗎呢個分數？就係咧佢平日嘅表現導致嘅。優良表現嘅人，佢唔需要督導，能夠獨立處事，亦都有成效嘅。咁而欠佳咧，就係經常都要睇住佢，街住佢，佢亦都常常都唔聽指示嘅。啊，咁啊，即係希望啊，實習完之後個僱主覺得你係好可靠啊。好啦，跟住就係個人品格同埋身教。嗱，其實我覺得呢點咧係應該擺喺最開頭嘅。嗱，品格係十分重要，你嘅身教亦都十分重要。嗱，身教言教良好咧，係能夠成為別人嘅榜樣嘅，特別係做老師嗰啲嚇。咁而欠佳嘅表現咧，就係冇誠信啊、冇愛心啊等等啦。好啦，其他仲有咩要點啊？嗱，我哋去實習嘅時候，嗰個個人嘅衣着打扮一定要符合身份啦，睇下你做咩啦嚇。若果你去學校嗰度做助教嘅，咁你個衣着都要似翻少少個老師啊，就唔好着牛仔褲啊，就咁圓領 T 恤啊，咁就冇咁好啦。假設你嘅身份啊可以隨便少少嘅，咁其實圓領嘅 T 恤同有領嘅 T 恤咧，個感覺上都係有領嘅會斯文啲，係咪啊？好啦，良好嘅時間管理，咁我哋一定準時啦。無論翻工嘅時間，或者咧就係交工作嘅時間都要準時。假設你預計到自己都唔能夠準時交工作噶咯喎，咁你就要預先講定嚇，咁都有個好好嘅交代。工作質素唔使講啦嚇，口語書寫能力、表達能力呢啲都係即係喺實習過程當中咧，你都可以盡量去提升啦。文件檔案、物品、桌面嘅整理，呢個係唔 mess 嚟嘅。咁你咧就係需要咧，即係好有系統。你張台面要執乾淨啦，成日都好多垃圾唔掉啊，啲人亂咁擺啊，呢啲都係有問題噶。電腦裏邊嘅檔案亦都係啦，整好嘅即係啱嘅位置、啱嘅名，檢查多啲嘅格式啊，有冇錯別字啊，你全部咧都好重要嘅嚇。好啦，跟住啦，對機構嘅宗旨、目標、要求都要好有認識同埋理解啦，亦都要知道你嘅上司嘅要求啦，係咪啊？避免出現致命嘅缺點啊！有啲人咧乜嘢都好，全部都好完美，但係出現咗一個致命嘅缺點，哇！咁就大扣印象啦。假設唔小心講一句粗口，或者哎呀行下跌咗包煙出嚟啊！咁呢啲可能都係一啲致命嘅缺點嚟㗎。喺錦上添花之前，一定要將基本嘅工作做好啦。仲有啊，記住啊，工作量多唔係吃虧，而係鍛鍊。好多工作喎，捱埋佢啦，好短啫，幾廿日啫。咁你即係唔怕吃苦，做得越多，你就學得越多。正面嘅人同負面嘅人有咩分別啊？嗱，咁我哋要做一個正面嘅人啦。正面嘅人咧，係會經常留意別人嘅優點，學習到人哋嘅好處嘅，咁自己就會不斷咁進步啦。咁你於是咧，心情就會愉快啦、樂觀啦，心入邊充滿住美好嘅事物，好似個花樽咁，將好多好嘅嘢擺晒喺心裏邊。但係一個負面嘅人咧，淨係留意人哋缺點嘅啫，不停喺度彈啦，就會咧話呢個又唔好，嗰個又唔好，咁你心情又惡劣，亦都不滿，心裏邊好似個垃圾桶咁裝住好多唔好嘅嘢。正面嘅人咧係創意思維、產生智慧、達至成功嘅，亦都受人愛戴嘅。負面嘅人鑽牛角尖嘅，係不受歡迎嘅。所以我哋諗好嘅嘢，我哋有個正向嘅思維啦，就會講好嘅説話，就會做好嘅事情，變成正能量啦。相反，你嘅思維咧成日都負面嘅，專睇人哋缺點啊，專挑剔咧，咁你嘅説話都會唔好，行為都會唔好，變成咗負能量啦。
咁小結啦，就係話僱主期望僱員咧係即係有相似嘅信念同埋價值觀嘅。咁你多啲同即係聽僱主講嘢嘅時候咧，你喺度揣摩緊佢，其實佢嘅價值觀係點嘅咧？或者直接問佢啦，有咩信念我係要值得去學習嘅咧？最強嘅人未必一定嘅咧係最合適嘅人選嚟嘅，因為機構需要嘅係佢哋缺乏嘅人選啊。咁你實習嘅時候，即係當然係要盡心盡意盡力，視呢個工作唔係打工。你去到嗰度咧，其實係吸收經驗。記住啊，呢一個經驗咧，可能咧對你將來實際工作好有幫助㗎。啊，佢可能會俾一份證明你啦，入邊寫到你好好嘅。咁咧，即係對你將來揾工都有幫助。我哋每一份工作都係當係一個使命，我有使命感去做，你就會開心好多，感覺上有意義啊，就唔係誒我打份工啫，何必咁盡力咧？係咪啊？係啦，咁我哋要更上一層樓，點樣裝備自己啊？做好本分，令到工作表現無可挑剔啦。揾出自己嘅強項，改善缺點，發揮優點，定目標啊，進修同埋實踐並重，多啲要學嘢啦嚇。咁進修唔係一定係上課程嘅，你上網睇下學下，或者問下人都係進修嚟㗎。留意同事嘅優點去學習啊，成為優點嘅集大成者。呢個同事嘅優點我去學，學咗就係我㗎啦。嗰個同事有呢個優點，我又去學，學完之後又係成為我嘅優點，咁你就天下無敵啦。我由好細個開始，我就有咁樣諗，成日都留意人哋嘅優點，我就去學，咁先至會成為咗自己嘅優點，你就會不斷咁進步。咁我哋嘅態度要謙虛啦，進退有道，真誠尊重每一個持份者，留意機構嘅需要，勇於接受新嘅挑戰，有犧牲嘅精神，覓得良師給予意見同埋指導啊，經常問下啦，邊個樂意教你嘅，你就問佢多啲，盡量遠離人事是非之爭，正面思想正面説話啊。其實總有人會講是非啊，講負面嘢，咁你都會觀察到有眼睇嘅。咁邊個係是非精，你就唔好黐埋去啦。積極進修，不斷增值啊！學習從高層或者行政角度去睇事物，唔好淨係從自己嘅角度去睇嘢啦。咁最後講下兩個技巧，一個咧就係心錨啊，好複雜，不過我唔講咁多啦，淨係講咩咧？就係講一句講晒，就係話咧，我要有啲人會冇信心，係咪啊？冇乜信心啊，好擔心啊，唔使擔心，你淨係需要諗，我曾經幾時成功過，幾時咧係做得好好，將嗰啲經驗拎出嚟，放大佢，幻想多啲，我就用翻嗰個狀態咧去工作就啱啦。第二就係我哋要定一個正向嘅目標，呢個目標咧有咗正向嘅目標咧，就會點啊？又係一個好嘅狀態當中，理想嘅狀態當中啊，就唔會出現問題嘅狀態啦。如果你成日都冇目標嘅，咁你就會好 hea 啦。我哋正向嘅目標就係要有詳情嘅，可以測量嘅，可以達到嘅，實際嘅，有時間性嘅。例如舉個例子，我希望咧我好盡力咁工作，經常反思自己。我希望喺一個星期之後咧，我就即係大致掌握到呢份工作嘅內容啦，同埋咧我嘅上司都會欣賞我嘅。咁呢個咧有詳情嘅。測量點樣測量啊？可能導師上司對我嘅評價係正面嘅，可達到嘅係實際嘅，有時間性嘅，仲要預計埋將會有咩困難，諗定點樣克服。最後幻想成功嘅次審員，即係話你而家幻想下啦，喺個零月實習完之後，你嘅上司哇對你動高手指，做得好好，無懈可擊，多謝你個零月過嚟幫我哋手，你真係做得非常之好啊！我將會寫封好完美嘅推薦信俾你，呢個就係你嘅
幻想成功嘅賜感源啦。若果你收到呢封信，你嘅感覺係點咧？你個樣係會點樣笑法咧？啊，你嘅屋企人會點樣讚賞你咧？啊，你嘅心情係點咧？係咪啊？好，最後一章啦，就係欣賞自己擁有嘅強項，肯定自己過去嘅努力，接納自己嘅不足，啟迪未來發展嘅路向。好啦，我嘅分享係咁多，多謝各位。好多謝朱校長。各位學員嚟到呢一個部分嘅時候，大家有冇啲咩問題係可以問咗先嘅？係啦，可以如果有問題可以自己解除靜音就發問，可以冇問題嘅。或者怕醜嘅就留言區留言都可以，咁我哋都會唔好怕睇到。醜啦，你哋第日都要面試都要去講嘢嘅，咁所以你哋直接開咗個咪講嘢就得噶啦。唔好意思，我想問下，因為我見到 poster 會有可以去學校工作機會啦，咁我知大概都可能係去做助教嘅，咁但係我想知頭髮方面嘅處理使唔使可能特登，因為我依家染咗髮啦，咁但係學校嚟講應該唔俾染髮啦，我相信。咁我諗如果去做助教嘅話，其實有冇呢方面嘅限制，定係其實都冇所謂？我諗你嗱，我睇唔到你個樣啊，所以我唔知你而家啲頭髮係點嘅狀態。即係其實學校咧，每間學校都唔同嘅，有一啲咧學校裏邊嘅人都會染髮嘅，甚至校長都會染嘅。但係有啲咧就嚴格啲嘅，咁你就要睇翻嗰間學校啦，同埋睇翻你自己嘅狀態係咪好金啊，定係輕微啡啊？如果一般係少少啡啊，咁其實我覺得都可以接受嘅，同埋長短都係合宜啦。咁可能你就要預先問翻嗰間學校接唔接受啦。好，唔該晒。你而家呢個狀態咧，做助教咧就麻麻地。好，有冇其他同學有問題咧？想問朱校長、朱議員嘅。我有個問題嘅。係係陳同學請講啊。我想問下咧，關於即係大部分嘅即係我哋大部分嘅文書處理都係用翻 Excel、Word 檔同埋呢個 PowerPoint 噶嘛，係去即係可能做嘢嗰方面啦，即係係要應用嗰啲工具，或者我哋使唔使要外一啲可能啲 poster 嘅工具啊？即係例如嗰個唔記得咗添你係咪去學校嗰度實習嘅？嚇。啊，其實咧學校係唔會要求過高嘅，即係正常你識呢幾樣就已經得㗎啦。若果你識其他更勁嘅嗰啲咧，佢就會俾多啲機會你發揮啦。你唔識咧就唔會為難你，要你去學嘅。咁啦，好，仲有冇其他咧？ Thank you。最後一個問題咧，你好，朱校長。係我想問一問你有冇一啲好特別嘅印象係一啲成功嘅實習生，佢哋喺當時係點樣去規劃自己，令到你自己印象好深刻，對佢咁樣。有一啲係好醒目嘅，會睇到即係上司嘅眉頭眼額，就會估到好多嘢。佢又會好有分寸咁樣，好有禮貌咁樣同你溝通，而且每一樣嘢咧都做到好完美、好盡責啊！咁其實呢啲好多都係天生嘅特質嚟嘅，咁但係你都可以後天去努力去做到嘅。咁我諗你都多啲問下意見啦，耐唔耐就問下你嘅上司啊，我可以點樣去改善啊？有咩地方我可以做得更好啊？咁你問多啲咧，咁就會有幫助嘅。啱啱仲有位有同學㗎吓，張婷婷係嘛？張婷婷係咪想問問題？好，問埋呢個咧。係，唔好意思，我廣東話講得唔係幾好，唔緊要，你用普通話普通話啦，得唔得？可以啊。啊，就是想問一下，這個計劃是純粹一個實習，還是說是是學習的一個過程？然後還是說是有機會，如果說表現好，是可以留在實習的那個地方繼續工作，還是？
其實都有機會的。你是去學校嗎？不是，你現在分配了沒有嗎？没有。沒有哈。其實如果那個僱主看到你的表現非常好，其實是有機會繼續請你的。而且就算沒有呢，他寫給你的那個推薦信呢，也可能有用對於你將來找工作呢是有正面的作用的。OK，明白。好，唔該晒。好，咁多謝各位啦，咁我哋而家可以聽同學嘅分享啦。多謝晒朱校長。咁喺我哋學員分享之前呢，我都要喺度表揚一下一個學員嘅，佢叫梁俊橋學員。佢而家身處喺丹麥，其實佢都好勤力噶。今朝早又嚟參加我哋嘅面試嘅，但係我睇翻個時間，我哋面試嘅時間係丹麥嘅清晨5點鐘，而家呢一個時間佢亦都有參加緊我哋嘅講座。我都覺得呢一個係好值得欣賞佢嘅努力嘅。多謝你，多謝你。好，咁我哋即係希望大家咧都可以一路咁即係積極參與我哋唔同行為啦，活動啦。OK，咁咧我哋首先咧邀請咗我哋黃顯樂同學咧，咁就分享下佢過去透過學校安排嘅實習活動啦，同埋咧參加方圓之星嘅計劃咧嘅一啲嘅經驗之談俾大家嘅少少分享，有請伊諾。係，我哋而家將個好，時間交俾喺沙灘嘅黃顯樂。好，唔該晒，唔該晒兩位。咁大家好啊，我叫黃顯樂，大家可以叫我 Enoch 啦。咁平時可能你哋都會有聯絡過我噶啦。咁我就係呢個實習計劃嘅學生事務主任啦。咁亦都係科研之星青年培訓計劃嘅一個幹事嚟嘅。咁我上年咧，我先簡單一下介紹我自己背景先啦。咁我咧今年就讀呢一科噶啦。咁我嚟緊都畢業啦。咁我就讀 CTU 嘅。咁我上年就跟住跟學校咧去參加咗學校嘅 intern 實習啦。咁喺學校嘅 intern 實習簽俾我嘅嗰間公司咧係一間物業管理公司嚟嘅。咁我喺嗰個零兩個月嘅期間咧，其實認真講係冇乜嘢學到嘅，因為通常喺我係一間物業管理公司啦，咁我通常係落咗一個屋苑去做一個叫做係實習，但係其實佢哋本身佢哋俾到我嘅工作咧，其實唔係好多。我可以簡單講下我當時係做啲咩啦。一開頭翻去係稅紙嘅，因為佢哋其實係冇乜嘢可以教到我啦。咁同埋跟住喺之後嘅日子咧，其實佢哋係只係俾我收下管理費啊，即係可能有人嚟交管理費，我收咗佢哋張支票，我寫翻張收據俾佢，其實只係呢啲好簡單嘅工作。所以其實我覺得喺跟學校去做實習咧，其實有時可能會唔係你想象中咁，唔係你想象中咁好，亦都可能冇乜機會學到你真係想學嘅嘢。咁呢個就係我有關我喺上年實習嘅經歷啦。咁我亦都喺度分享一下我喺科研之星呢個青年實習青年領袖培訓計劃裏邊嘅經歷啦。咁我都係喺上年就 join 咗呢個科研之星嘅青年領袖培訓計劃啦。咁我喺呢大半年嘅時間咧，其實都參加咗好多活動，亦都負責去統籌咗好多活動啦。咁例如就係好多社區活動，例如打針，幫老人家打針，幫啲老人家驗眼，亦都咧喺我哋啱啱嗰個農曆新年咧，我哋科研之星亦都係籌辦咗一個年宵嘅攤位啦。咁我哋喺其中咧，其實都學到好多嘢，譬如貨物嘅選擇啊、人手嘅編排啊之類，其實係對於我
個人嘅成長其實係好有幫助嘅，我覺得。好，咁我嘅分享就差唔多啦。點解你突然之間喺度停低嘅？我嘅分享差唔多啦，冇乜分享啦。多謝 Eno，多謝 Eno。好，多謝晒。咁之後就少少補充啦。咁其實年宵嘅活動咧，真係由呢一班嘅幹事咧，即係由零開始去統籌。咁當中有好多唔同嘅突發情況啊，要大家去有一個應對突發情況嘅能力啦，應變嘅能力啦，一個同埋處理好多唔同事情嘅一個嘅方式啦。咁所以我諗對於佢哋嚟講，亦都係一個對於我自己嚟講，亦都係一個好難忘嘅經歷嚟嘅。咁好啦，咁接下來咧就到我哋實習生計劃2024嘅參加者咧，葉子欣同學咧，阿 Yan 姐分享下啦，有請阿 Yan。Hello，大家好，我係阿 Yan 啦，咁我係2024年嘅暑假啦，就參加咗呢個實習嘅計劃，咁我都係呢個實習計劃嘅學員之一啦，同時都係方圓之星嘅幹事之一嚟嘅，咁好開心啦！我兩位 senior 就邀請我哋分享下過往實習同埋呢個計劃嘅經歷啦。咁我首先講下我以往學校 assign 我嘅嗰個實習經歷先啦。咁我之前23年嘅暑假咧，咁我就透過學校個課程咁就報咗名去參加呢個暑期實習啦。咁其實我當時係喺教育局嗰度做一個實習嘅。咁其實大家聽到教育局可能都會 expect，可能教育局會做一啲教學啊，或者係行政教學助理嗰啲咁嘅工作啦。咁但係其實真係非常之遺憾嘅就係咁我所屬嘅部門係負責一啲非華語學生嘅學習啦。咁其實最後我係冇乜點樣 in charge 到一啲關於教學上嘅工作嘅。咁其實我最主要嘅工作咧，其實返5個禮拜左右嘅啫。咁但係我頭2個禮拜嘅工作咧，其實最主要都係統計返一啲老師嗰啲問卷調查嘅數據啦。簡單啲嚟講，就係用 Excel 去計一啲百分比，同埋整翻個統計表出嚟。咁然後再俾我睇下啲 link 究竟係 work 唔 work 嗰啲啦。咁其實真係唔係好關呢個教學工作事。咁其次咧就係準備一啲上司指派我要去翻譯或者校對嘅教材啦，咁樣。咁就搜集一啲關於教學資源。同埋就希望可以方便老師教學嘅工作編排咁樣，但係如果你話想透過呢個學校即係教育局去學一啲即係可能助教啊，或者係一啲編排課程上嘅嘢咧，其實你想學嘅嘢其實同你實際去做嘅嘢其實真係兩回事嚟嘅。咁輕輕講下少少感想咧，就係因為呢一份都係我第一份嘅實習嚟嘅，咁我自己就會顯得格外小心啲啦。但係好老實講，真係冇話學到好多嘢啦。我覺得我唯一學到嘅嘢就係學到少少一啲 office 上嘅技巧，同埋我自學咗點樣用 Excel。因為我當時嘅 senior 係唔會去主動帶你去了解任何工作上嘅了解，同埋俾啲協助你嘅，同埋基本上你同嗰2個 seniors 都唔會講嘢嘅。咁但係咧，我24年嘅暑假即係上年啦，就透過 poster 啦，就加入咗呢個實習計劃啦。咁呢個實習計劃係為期59日啦。咁其實主要嘅工作內容都係籌辦咗好多唔同嘅社區活動啦，包括係負責協助構思、宣傳、設計、統籌各類嘅社福活動啦。咁其實呢個2位 seniors 都好好啦，佢真係全權即係俾你去統籌成個計劃，即係基本上由活動嘅構思啊、budget 點樣分配啊、過程啊，直到完結啊，所有啲嘢佢都會好即係俾好多機會你去試好多唔同嘅嘢。第二樣嘢咧就係要親自去處理一啲唔同嘅求助個案啦。咁喺度可能輕輕分享下一次嘅求助個案，就係關於呢個 physical 嘅。咁係啦，就係一個健身室啦。咁大家都知道 physical
可能就比較黑啲啦，大家可以 Google search 下 physical 嗰啲黑店嗰啲都有大把資料噶啦。咁話說呢個苦主就係即係喺 physical 嘅職員以呢個誘騙嘅手法啦，就簽下咗2萬幾蚊嘅課程啦咁樣。咁而我哋嘅目標，咁當我收到呢個當兩位 senior 收到呢個求助個案嘅時候咧，就希望我啦同另外一位學員咧就去負責翻呢個 case 啦咁樣。即係我當時收到嘅時候，我嘅感受係，哇咁大單嘢竟然俾我去 in charge，即係真係全權負責。其實我真係好慌張啦，當時係。咁但係即係兩位 senior 咧就好強調咁同我講就話，你嘅目標就係得一個嘅啫，就係要為苦主追翻嗰2萬蚊。咁喺兩位 seniors 都好好啦，咁喺追翻嗰2萬蚊之前咧，都有帶我哋去模擬示範一下究竟可能會發生咗啲咩事啊，亦都帶我哋去見下嗰個求助人啦，等我哋了解下當事人嘅情況啦。咁當我哋上到去嘅時候咧，咁即係免不了有一段嘅口舌之爭啦，即係甚至都會俾 physical 嘅職員咧恐嚇加辱罵啦。咁最後經過數小時嘅爭論同埋喺兩位 senior 嘅協助之下咧，即係最後係要報警啦，並且喺呢個警員嘅見證之下咧，都成功令 physical 承諾會退回翻呢個苦主2萬蚊。咁其實我又冇話要去特別去比較呢兩份工嘅好壞啦。咁其實兩份實習嘅經歷都令我有學到唔同嘅得着同收穫嘅。咁但係我會話透過呢個咁嘅實習計劃啦，都即係我會話呢個實習計劃會令我有更加多嘅發揮空間啦。即係例如我自己對設計方面都比較擅長嘅。咁即係當兩位 senior 即係知道我可能即係對設計方面比較有信心嘅時候，都會好俾機會我去發揮自己嘅優勢之處啦。即係例如佢哋所舉辦嘅社福活動嗰啲海報啊、背幕啊，甚至係門票啊嗰啲關於所有設計方面都基本上係全權都好放心咁俾我去設計啦，同埋負責。即係你係會 feel 到佢哋對你嘅信任啦，同埋透過呢個計劃，我都真係學到好多即係唔單止係一啲技巧，工作上嘅技巧，亦都係好多個人待人接物啊、處事嗰啲情況，我都有去認識到好多啦。咁我都好榮幸可以參加到呢個咁嘅實習計劃。咁我今日嘅分享就去到呢度，多謝大家。多謝阿 Yan，多謝阿 Yan。咁啊，多謝阿大家都見到 Yan。阿 Yan 非常 well prepared，亦都兩位啊，Enoch同埋阿 Yan 都非常 well prepared 咧，係今日嘅分享嘅。咁但係咧，除咗原定計劃之外咧，我哋呢兩位學員分享咧，我哋仲有一個咧，都係嚟自於實習生計劃2024嘅同學仔咧，都會同大家咧係簡單分享一下嘅。咁所以咧，額外 bonus 嚟嘅呢個，有請阿歐定希同學。好似喺個 KK 園區度咁啊！而家係大家大家好啦，咁我叫阿希啦，咁就上年就有幸可以參加到呢個嘅實習計劃啦，係為期大約59日啦。咁其實當中 C 朗同埋 Louis 都俾咗好大嘅協助我啦。其實我嘅工作大致上就係設計海報啊，同埋去諗一啲嘅社區活動啦，包括係諗點樣樣去用錢啊，又或者係做嘅時候，佢哋都俾咗好大嘅提點我同埋啱啱分享嗰個學員應該點樣走位啊。如果遇到呢啲突發情況，大概應該點樣做啊？即係由成個計劃一開頭同埋最尾咧，佢哋都有幫助我哋到好多啦，亦都好放心咁樣去俾我哋去處理當中嗰啲嘅事項啊。咁我哋有即係譬如係一啲社區活動係搞俾老人家玩啊，星期六啊，又或者係打針啊，我哋都有去做過啦。咁而當中係可以幫到好多嘅人嘅。咁我哋做呢件事嘅過程亦都好開心啦。咁而呢啲機會咧都唔係成日有啦，係我參加咗呢個實習機會，先可以第一次係有一個籌備活動嘅經驗啦。咁都係非常之開心啦。咁而印象最深刻就係有一次我哋去咗一個健身中心嗰度，其實苦主都好急嘅。咁我哋當其時就夜晚喺 office 度 prepare 咗少少啦。咁跟住就
去咗同個案主嘅接觸啦，咁跟住就上咗去嗰個企身室度啦。咁就對方都唔係太過友善嘅感覺上，咁就有少少阻撓啦。但係好彩即係阿斯朗同埋 Louis 啦，咁都係一直喺用嗰個 WhatsApp 咧去提我哋應該要做啲咩，應該講啲咩啦。咁佢哋到即係我哋到去到我哋到最後亦都有出手咧去幫我哋講多少少嘅。咁而即係初頭有少少麻煩啦，因為對方態度唔係太過友善嘅。咁但係佢哋就一直喺度 WhatsApp 嗰度提我哋，即係冇，即係佢哋好似如果冇記錯咧，佢哋係咁講話即係唔使驚噶啦，係咯。跟住到最後咁就喺佢哋提點之下咧，就好成功咁樣樣幫付住拎翻晒全筆嘅款項噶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實習計劃都係好有好有意義嘅。好，今日嘅分享係咁多。好啊，你唔使咁激動嘅。多謝阿希。咁啊，題外話啦吓，咁啊阿希咧喺當年嘅 interview 入面咧，芸咁多嘅面試者咧，峰回路轉噶，係個命運。其實佢都唔介意我哋咁講噶啦，佢都知嘅，即係佢唔係特別標青嗰一位嚟嘅。咁啊，但係即係我希望透過過程咧，即係我相信佢都有成長啦。咁亦都到今天咧，即係我哋都見到佢喺工作上面啦。正如好似剛才朱校長分享入面，有好多嘅要訣要點，可能有一啲眉頭眼額啊、待人接物啊等等嘅嘢咧。阿希係真係由真係唔係好識得點樣去處理，到今天咧，都係一個好大嘅進步嚟嘅。咁所以點解我哋去到個重點就係點解我哋今年實習生計劃2025，我哋比起舊年嘅計劃咧，我哋增加咗好多一啲嘅講座啦。增加咗一啲大家參加者必須要出席嘅活動咧，就係希望能夠透過各種唔同嘅內容分享啦，過往嘅經驗啦，讓到大家喺職場上面或者係喺實習呢59日入面，無論你嘅僱主係邊一位，你哋嘅上司接洽係邊一個都好，係咩性格都好咧，其實大家都係有一個嘅準備喺度而唔係咧好似一隻誤入森林嘅白兔仔咁樣咧，俾老虎擔咗都唔知點樣處理嚇。咁所以希望就係透過大家參與各樣嘅唔同嘅活動咧，可以有咁嘅效果。咁同其時咧，亦都希望大家咧係了解清楚我哋一啲私營機構啦，或者係好似我哋議員辦事處啦、學校啦呢一啲偏文科相關嘅一啲實習工作機會嗰個嘅實習文化嚇，同一般以往可能係一啲銀行啦、商界啦，甚或至係真係去政府部門嘅一啲嘅所謂嘅實習，甚或至係叫做 trainee program 咧，其實係有一個分別喺度嘅，係啦，嗰個分別唔單止係喺一個津貼上面反映到，亦都咧喺我哋工作嘅內容、衣着打扮，甚或至咧係接觸嘅人咧，係會有喺基礎上面 fundamentally 嘅唔一樣。咁所以咧，希望大家咧喺接觸唔同嘅僱主啦，喺我哋實習生計劃入面嘅溝通咧，大家亦可以建立咗呢一個嘅初步認知先嘅。咁我睇下 Louis 有冇啲咩補充啦。嗱，我而家補充下我哋成個計劃嘅其他嘅內容啦。咁所以大家作為一個誤入咗叢林嘅白兔仔，要聽住啦。你哋可能喺過去呢一個月入邊咧，都會見得到我哋朱國強議員辦事處不斷咁去舉辦一個面試會。個原因就係因為我哋今年係會大幅咁去增加我哋聘請實習生嘅名額嘅。我哋今年係最少都會聘請6至7名嘅實習生。咁所以我哋一日係未請晒嘅情況之下咧，我哋都會不停咁去招聘嘅。咁除咗呢一樣嘢之外咧，另外我亦都要想同大家去講下，就係喺呢個實習生計劃2025入邊咧，其實所有學員同埋僱主
佢哋係一個公平嘅機制嚟嘅，因為佢哋係互相選擇嘅過程。咁即係僱主佢可以揀得到學員你咧，學員你哋都可以因應僱主開俾你嘅條件而去決定參唔參加嗰個機構提供俾你嘅機會嘅。咁所以成個機制你就唔係一個學生，然之後等人派 offer 俾你，而係你哋自己真係好似求職咁樣，你哋自己係可以決定究竟接唔接納一個 offer 嘅。咁所以大家都要去留意清楚，就係呢個機制好公平，就唔好話如果有個僱主就咁揾咗你，然之後派個 offer 俾你，你就可能咩都唔諗咁去接受。咁其實你哋自己係可以選擇嘅。咁頭先思朗都有提到咧，其實一個實習計劃理論上係冇薪酬嘅，佢最多都只係津貼嘅啫。咁坊間其實可能對於啲學員嚟講，佢可能比較少有關實習計劃津貼嘅資料嘅。咁但係學員咧係應該要去小心咁去判斷。唔少嘅機構咧都會俾機會學員去開價作為一個參考。咁但係若然學員喺呢一個開價嘅期間咧，開天殺價咧，可能面試再表現得幾好咧，都可能會失去咗呢個機會嘅。咁而呢個實習計劃實質上都係大家真真正正去工作嘅一個學前預備班。咁呢個預備班咧，唔太可能會透過你哋平日自己嘅兼職，例如補習啊、麥當勞啊嗰啲可以得到翻嚟嘅。但係有呢個準備班咧，係令到大家日後可以去到職場，唔會行咁多冤枉路，亦都唔會因為你哋經常出錯而喺呢個職場嗰度被淘汰嘅。當然，過往亦都唔少嘅學員，亦都基於實習，重新再去思考下佢哋自己嘅生涯規劃。咁另外咧，我都會再提一提咧，因為我哋過往都已經做咗好幾場嘅面試啦，咁所以要提一提大家就係去做面試嘅時候就唔好一本天書睇到老，因為我哋見過有唔少面試嘅學員可能喺嗰個自我介紹嘅環節入邊咧，好似背晒稿咁，但其實成個介紹嘅內容都冇咩因素可以配合得到個崗位，結果就錯失咗一個自我介紹真真正正去推介自己嘅機會啦。咁呢一方面咧，我哋其實5月31號嘅時候都會舉辦一個有互動式嘅論壇，咁亦都係先前提到嘅必修課啦，幫大家喺真係去面試之前再補一補嘅。咁我哋過往2個禮拜其實已經面試咗60-70個學員㗎啦，亦都有機構個別面試咗唔少嘅學員。咁我都希望學員可以將呢一個計劃嘅每一個部分視為一個學習嘅經歷，將所有會犯錯嘅地方喺呢個計劃嗰度錯都好過出到去先錯。亦都希望學員可以好好咁把握我哋提供嘅訓練同埋課堂，因為全部都係為大家精心咁去設計，其他人係冇呢一個機會嘅。咁所以嚟緊呢一段日子咧，就希望大家繼續去努力去參與啦。我諗應該都唔會有太多呢一啲課堂嘅，我諗可能得返5月31同埋結業禮嘅啫。係啦，即係順帶一提，其實咧，我哋無論我啦，定係還是 Louis 啦，伊諾啦等等一啲嘅學生事務主任咧，其實大家都係喺我哋嘅公餘時間以外咧，係同大家一齊咧係做好呢一個嘅實習生嘅計劃，希望咧能夠搭建到呢一個咁嘅平台俾大家咧，係真真正正可以喺度學得到嘢，唔需要喺個真正嘅職場上面，或者你喺職場之前咧碰咗板去正如 Louis 所講，咁所以咧希望大家咧有陣時有啲問題上面嘅處理啊，或者一啲疑問咧，大家可能自己先用自己嘅方法嘗試去解決咗一啲嘅問題，了解咗詳情之後咧，若然真係揾唔到啦，揾唔到答案啦，咁咧嚟再去問我哋咧，都未遲嘅嚇。咁另外咧，亦都有即係雖則我哋31號都會提嘅，咁但係我哋都收到唔少嘅機構反饋咧，就係似乎大家喺Zoom 面試啊，或者係一啲面試上面嘅準備啊，或者係衣着打扮啊，各樣嘢咧，似乎大家都即係一啲嘅細眉細眼咧，都未有暫時未有經驗。咁所以咧，希望咧就係透過今日剛才朱校長所講嘅分享啦，同埋即係我哋嚟緊31號嘅分享咧，大家都可以喺面試上面咧有一個更好嘅表現嘅。即係趁住仲有幾分鐘講多幾句啊！大家無論喺個 Zoom 嘅面試又好，喺現實上邊嘅面試又好，你哋
都要留意一下人哋望到你嘅任何一個動作，其實都係一個細節。例如可能喺個 Zoom 嗰度面面下試動高隻腳啊，咁樣你已經失晒分㗎啦。喺個實體面試入邊咧，可能你哋去成個表現都好好㗎，但係你走嘅時候賴低啲垃圾，咁樣一個都係一個即刻肥嘅表現嚟嘅。咁所以你哋可能就要留意每一個細嘅環節，唔好令到自己有呢一啲機會去出錯啦。好，咁啊，不如仲有幾分鐘嘅時間咧，我俾大家如果有啲咩問題咧，亦都可以而家發問嘅。咁啊，我有啲少少補充先。哦，好啊，Enoch請講。我想問一問，而家74個咧，我想問一問，冇填到個學生編號嗰啲係咪未收到信㗎？可以喺個留言區度答我。係啦，不如咁啦，嗱，如果未收到信件嘅，打個一，舉手啦，係啦，就打個一啦。打個一，就喺留言區打個一，係啦，但係若然你係因為有啲特別原因，譬如剛才有同學講咧，你係因為個地址係喺屋企，你而家喺學校，咁所以未收到咧，咁呢個你都稍為備注一下嚇。咁但係如果你嘅通訊地址同你嘅常用地址係一樣，但係都未收到嘅咧，就咁打個一字就 OK 啦。嗱，其實我都同一時間去同大家講下點解我哋要用郵寄咁辛苦咧。其實成個計劃入邊咧，大家你哋都記得就係自己先前有去填過你哋嘅資料，包括你哋嘅電話啦、電郵同埋你嘅地址。咁你哋其實第日出到去求職嘅時候咧，啲機構主要都係會用呢3個方法去聯絡大家嘅。咁所以我哋而家用呢一個計劃嘅每一個動作咧，就係要去睇下大家喺呢個現實世界入邊，會唔會因為可能自己填咗可能學校宿舍嘅地址啊，又或者填咗啲完全唔準確嘅地址，令到自己收唔到信。咁若然你將呢一個錯去到出邊，第日打工嘅時候再犯嘅時候，你其實可能會錯失咗好多呢一啲面試嘅機會。咁我都見得到呢一段時間，可能有啲學員連個電話號碼都打錯。咁所以基本上我所有嘅學員，我都會逐個將佢入咗落我嘅電話簿嗰度，然之後我再喺群組嗰度睇下，究竟會唔會有一啲人係冇名嘅。咁所以今朝早阿陳浩佳打電話俾我嘅時候，我已經即刻可以講得出佢個名，就係咁樣嘅原因啦。咁另外仲有電郵啦，電郵都係大家經常都會打錯字嘅問題。咁我都見到大家覆咗一啦。部分人咧，可能因為某啲郵政局嘅原因啦，可能未收到信。如果你哋仲係聽日都仲未收到嘅話咧，就先至再去 WhatsApp 聯絡我。咁我亦都想講咧，部分可能未收到信咧，其實係因為你自己個地址咧係寫得唔啱啦，或者係寫咗大陸地址嘅。咁你哋如果記得自己係寫咗大陸地址，或者係寫錯地址，或者冇寫地址咧，咁麻煩你哋自己嚟聯絡我哋啦。我哋係唔會主動聯絡你哋噶。係啦，就咁。其實你哋如果喺香港真係要去揾工嘅時候，你哋寫內地地址，我諗都冇乜邊一個僱主會特登貼多啲郵票錢，然之後寄封信去俾你哋。仲有嗰啲係寫內地電話號碼嘅，基本上喺香港都唔會打長途去揾你哋。咁喺丹麥可能例外啦。好，咁啊睇下仲有冇其他同學有問題想問我哋啦，把握機會啦。下一次咁多人咧，就應該係31啦。31號噶啦，大家記住係必修課嚟噶，31號，除咗喺丹麥嗰個。亦都補充埋啦，31號咧，如果呢個嚟唔到嘅咧，都麻煩自己嚟揾我哋話講翻話要缺席啊。係啊，其實你哋每一個人學員咧，個學員編號都有一個專屬嘅學生事務主任嘅，咁嗰個學生事務主任就會專門湊住大家嘅，咁所以大家應該因應自己嘅編號，然之後揾翻自己所屬嘅學生事務主任。咁嗰啲學生事務主任，如果佢冇辦法幫解決嘅時候，先至會嚟揾到我哋嘅啫。咁我一個人就冇辦法，又答你哋嘅電郵，又答你哋嘅 WhatsApp，又答埋個電話啦。順帶一提啦，把握最後機會啦。如果大家冇問題嘅話咧，我再加多句咧，就係若然大家報咗名出席面試或者出席任何活動，你有因事或者有啲咩突發情況未能出席咧，其實理論上咧呢個亦都唔應該係我要再提大家嘅嘢嚟嘅，應該係要同翻你哋嘅面試嘅聯絡人啦，或者所屬單位咧係同佢哋提前聯絡咗先嘅。
如果係一個直接冇任何信息嘅 no show 咧，其實對於你個人甚或至你嘅院校咧，其實都係有好大嘅負面影響㗎。畢竟咧，我哋今次嘅實習計劃咧，全香港嘅八大院校，甚至一啲嘅高等教育學院咧，其實大部分我哋超過90%嘅學校咧，都已經係報咗名參與嚇。咁你哋亦都來自唔同嘅學校背景，咁所以咧，奉勸大家無論係面試又好，活動又好，有啲咩嘢唔能夠出席嘅，我哋都會體諒。咁但係你唔講咧，就真係冇人知，亦都冇辦法體諒你㗎啦。係啦，我哋如果講起呢一樣嘢咧，其實都有啲學員係真係可能喺第二啲機構嗰度面試嘅時候，有啲不當嘅行為出現啦，包括頭先所講嘅就係佢 book 咗時間，但係佢冇出現到。咁其實唔單止係線上嘅面試㗎，有一啲實體可能約咗時間都冇出現。咁呢啲學員咧，佢哋嘅僱主係會報告翻俾我哋聽。咁其實喺佢嗰個名單上面都會落咗一個咁樣嘅備註。咁我唔建議大家會觸犯呢一啲咁樣嘅錯誤啦。咁有一啲學員佢真係犯咗呢啲錯誤咧，咁嗰個備註就真係唔會再改嘅，永遠都會喺佢嘅名隔離。咁佢哋其他嘅僱主70幾個機構咧，佢哋都係會睇到呢一個備註，然後其實佢哋嘅學校最尾都可能會知道。好，有冇其他問題？有冇同學有問題？我想問一問關於，我想問下，除咗聽日嘅面試日之外，仲會唔會有其他嘅面試日嘅？嗱，其實我都頭先所講就係我哋朱國強議員辦事處咧，就我哋自己因為招聘得多人，所以我哋會搞一啲統一嘅面試會，想快啲去面試大家。咁其實有好多機構已經個別咁去聯絡咗好多唔同嘅學員㗎啦。咁我諗佢哋去評核點樣去聯絡嗰啲學員嘅標準，就係主要睇下大家寫嗰個參加原因係啲乜嘢啦。我其實都見得到有一啲人寫個參加原因，可能就咁寫住兩隻字謀生咁樣嘅。咁我就唔知道喺呢個計劃入邊會唔會有僱主可以真係會去揾佢哋啦。咁所以其實基本上就係要睇下大家寫嘅參加原因啦，你哋嘅履歷個簡介寫成點啦，仲有你哋其實交嘅相都好重要嘅。因為我都見得到有啲人交翻嚟嘅相係有啲奇怪，咁你可能都會第一時間影響咗個機構去睇你哋啲資料嘅觀感。係啦，咁補充啦，咁即係阿 Louis 所講咧，其實大家除咗我哋議員辦事處嘅面試會啦，我哋稍後亦都會安排一啲有好幾個唔同嘅機構集中嘅面試會啦。而另外咧，即係仲有3種方式啦嚇，咁另外咧就係會個別機構喺我哋嘅中央系統入面見到大家嘅 resume 咧，佢可能個別聯絡某一啲學員咧係去做面試嘅。咁所以基本上咧，只要大家積極參與咧，其實大家點都應該係會有機會咧，係有面試嘅機會同埋咧實習機會嘅。咁呢個大家注意啦。上年其實都有啲學員佢係真係面試咗好多場，佢都冇機會嘅。咁所以今年為咗避免呢個情況發生，我哋先至會再去舉辦呢一啲線上講座啊，舉辦一啲實體嘅論壇，希望大家就唔好好似上年有一啲學員咁，明明大家坐埋喺度一齊面試嘅實習生，轉個頭去再嚟面試嘅時候，佢啲實習生已經坐咗喺僱主嗰一邊嘅。好，有冇其他問題？有。婷婷。就是想問一下，就是收到郵件的時候，上面有寫說，選擇不同時間段，然後只能選擇一場，這個是什麼意思？就是我之前如果說有參加過，後面就不用再報名了。嗱，你可能要去睇清楚嘅就係每一次面試會究竟佢個招聘機構係邊一個啦。咁如果同一個機構佢可能有多於一個時段，咁你當然就唔需要報晒所有時段，因為其實都係同一個機構嘅啫嘛。咁但係你往後再去收到呢一啲邀請嘅時候，你就睇清楚，可能有一啲機構你係以前冇面試過嘅，咁你當然報名咯。但係如果你已經曾經面試過嘅，而個機構又冇再去聯絡你話要去再進一步面試啊等等嘅，你就基本上就唔需要再報名噶啦。你的意思是就是說點鏈接進去了之後，可以看到是哪一個具體的機構，是吧？你喺個電郵嗰度已經會睇到噶啦，同埋 WhatsApp 都會寫清楚每一場嘅面試會究竟係邊一啲機構去招聘。
WhatsApp 有群嗎？有群主嗎？有啊，唔好意思，我好像還沒有進，能不能說一下號碼？係你唔該去睇一睇，你會唔會有啲郵件跌咗落去個垃圾郵件箱度啦？因為基本上每一個學員都會收到，就係我哋其實有個 WhatsApp 嘅社群嘅，咁我哋盡量將嗰啲資料兩邊都發，就係因為擔心大家可能有一啲電郵急嘅，然之後落咗去垃圾郵件箱察覺唔到，咁所以我哋就會同步喺個 WhatsApp 嗰度再 send 埋俾大家。OK OK，明白。好，仲有冇其他同學有問題？偉恒可能要染髮啦。好，有冇其他同學有問題？最後機會啦，最後一題。好，我想問下有冇啲學員可能已經有多過一個機構去面試你哋㗎啦？係你呢個聊天室嗰度打個二字啊，如果有嘅話。因為我哋今日都聽到第二啲機構講話，佢哋最少都已經面試咗10幾個學生。好，仲有冇其他問題？好，如果冇嘅話咧，咁就多謝大家出席今晚嘅講座啦。咁希望喺31號嘅我哋嘅職場達人嘅活動上面咧，係再見到大家。咁我記住留意你哋嘅電郵同埋我哋嘅 WhatsApp 社群啦。信息係同步發放嘅，咁大家注意啦。OK。你哋過往可能面試咗未必成功嘅都唔緊要嘅，你哋繼續努力，因為你哋而家成個過程都係一個學習嘅階段，咁唔一定每一個人都會成功噶嘛，咁你哋經歷下啲唔同嘅經驗，對你哋成個往後嘅面試又好，發展又好，都好有幫助。好，多謝大家，拜好，拜拜。拜。